嗱，咁啊事先已經張揚咗啦，咁啊之前咧就已經出咗個 post 問大家，如果咧我開咧 Insta 360咧One R 嘅拉格版本咧，咁大家有冇興趣睇啦？咁啊點不知咧呢個 post 咧有300幾個 like 啦，30個留言啦，仲多過有陣時平時咧就貼車嘅一啲嘅相嘅。OK， 咁啊啱啱鬆眾要求咧，咁啊當然要同大家開箱啦。咁但係其實咧，而家開箱嚟都冇意思啦，因為咧我本身已經拆咗出嚟㗎啦嘛。OK，咁所以咧就同大家講咧，不如就直接入戲肉啦，唔使講咁多廢話啦。OK。咁啊嗱，即係為免咧都有啲朋友唔知道究竟其實呢部機係我哋做乜嘢嘅咧，咁啊略略介紹下啦。咁咧 Insta360咧 One R 咧，佢本身之前出咗個 4K 版本㗎啦。咁呢個咧就係咧一個1寸 sensor 同拉架合作嘅另一個版本咁樣。咁啊，我本身咧就等咗佢好耐㗎啦。咁啊，見到香港卒之咧有行貨翻咧，咁我就去買咗翻嚟啦。好啦，諗啊呢嚿嘢咧其實有3個部分所組成嘅。第一個咧就係鏡頭啦。第二個咧就係個開關啦，同埋可以睇即係一個 mon 啦咁樣。咁第三個就係個電啦。咁我哋逐一拆啦。嗱，下邊咧就係咧呢個嘢係咪一個底座嚟嘅？因為呢個底座係個電池嚟嘅。咁撳呢個掣咧，其實咧就甩得㗎啦。冇錯。跟住之後咧，咁兩個鏡頭咧就兩個入，咁就搞掂啦。咁啊，佢呢個模組成個設計咧，其實咧係有助咧你之後咧係加唔同嘅鏡頭嘅，就譬如話佢個 4K 鏡頭啦，或者換翻佢個360鏡頭啦咁樣嘅。所以個成個設計我係覺得幾聰明嘅，咁亦都係佢一出嘅時候咧好大嘅賣點啦。好嗱，咁不過咧有樣要留意嘅，就係因為呢個電池嘅底座咧開頭啊，我咧真係以為咧佢擺翻即係佢嵌入去啦，就同佢一齊合拼咁啊，合體咗之後咧，佢呢條罅咧係完全會封閉嘅。但係咧原來咧，無論我點樣整咧，佢都仲有條罅仔嘅。好咁啊，呢個就大家要留意，因為你會見到佢嗰個接駁嗰個插頭啊。OK， 有少少唔美觀咯，因為我開頭真係以為佢完全係會嵌入晒去成個電池嘅底座呢度嘅。好啦，咁咧佢個鏡頭咧其實就佢有1寸 sensor 喺裏邊啦，佢後邊都寫到明㗎啦。佢有最大嘅光圈係3.2光圈，咁佢呢個鏡頭嘅 Y 咧就係14.4mm，係寫到明㗎啦。其實就咁咧嗱呢個模組咧好處嘅地方係咩咧？就係咧佢呢個 mon， 大家見到呢個控制 mon， 其實就可以反翻轉頭嘅。咁啊係貨大家自拍用嘅。點做咧？首先我哋又係拆咗個電池底座啦，跟住就翻轉頭走去。跟住之後再調翻轉，再擺翻落去。傻，真係要研究下，俾大家自拍用嘅。咁樣大家就見到啦。咁而家我呢個設呢個咁樣嘅模組咧，就可以俾大家自拍用啦。因為個 mon 咧喺前面啦，咁啊打自拍時候就可以見到自己個嘜頭啦。咁嗱，佢有一個唔好嘅地方，唔好地方做咩咧？就係而家見到呢個位，其實打開佢咧就會見到 Type C 嘅插頭，同埋可以俾你插 micro SD 卡嘅插槽嘅。我打開先。好啦，咁第一個唔好處係咩？第一個見到就係佢條膠帶咧非常非常之幼，有陣時咧我真係驚一唔覺意大力掹咧就會爛嘅。好啦，咁當你插咗 SD 卡啦，插入去啦，咁亦都係你個難題一開始啦。咁咧首先咧，我每次咧都係要好麻煩咧先得嘅。咁咧，因為咧佢無啦啦會啲彈翻出嚟嘅。而家咁樣，你仲可能好容易去整嘅喎。當我加咗個 case 喺出邊嘅話，就更加難整啦。就示範下咧點樣咧放喺個 case 度啦。咁其實係方便嘅。點解咧？首先你會見到咧個 case 咧係有嗰個電源開關啦，同埋錄影嗰個掣嘅，所以咧你一定係對到位嘅，你係唔會對唔到位嘅。好嗱，頭先我咪講緊咧
呢個位咧好鬼麻煩嘅，我再試多次俾我睇啊！我打開出去咧，好啦，咁樣啦，好啦，之後咧點解煩咧？就因為呢個 case 咧佢加高咗噶嘛，所以當我每一次擺翻去嘅時候咧，就禮計啦。嗱，而家咁我已經好煩啦，我已經好唔想做呢件事。搞掂，咁啊先得嘅。所以呢個係幾唔好嘅設計嚟嘅，我都幾麻煩嘅。其實有陣時我覺得，咁佢有好多個 function 成。首先咧就係佢最大賣點就係一串 sensor 啦。咁因為高普都冇一串 sensor 啦。咁如果你話一串 sensor 有喎，Sony 嗰部 RS0咪一串 sensor 咯。咁但係你嗰部機咧就並唔係運動型嘅 cam 嘅，所以運動型嘅 cam 得佢嘅啫。好，咁另外咧佢就係 waterproof 唔係啦，唔使加額外 case 啦，一嘢抌落去水就用到啦。跟住之後咧，佢可以影到 5.3K 嘅5300K 嘅30格啦，4K 嘅話就60格啦咁樣嘅。咁就另外佢有呢個五軸防震啦，又可以影到 HDR 嘅相啦，同埋喺夜晚攝影啦都 OK 嘅。咁同埋佢頭先都講咗啦，佢呢個嘅模組嘅設計可以反轉啦，咁呢啲都係佢嘅 function 嚟嘅。但係佢一個最過癮嘅 function 就係佢可以用 AirPod 去錄我嘅音，同埋咧佢有 voice control 嘅。我諗我而家就開咗部機佢，再開埋個 Apps 就會見到咧，佢嗰個連接咧係好快嘅。好啦，大家見到呢個啦，即刻 join 佢嗰個啦，跟住之後上面咧就會見到 menu 咁樣乜乜乜。好啦，咁啊自己搞掂㗎啦。好啦，咁就即刻搞掂啦，係咪好快？因為我之前咧就用緊 GoPro 5嘅，一直都咁 GoPro 5咧最大唔好嘅地方喺邊度咧？就係咧，可能係因為部機咧用得太耐嘅關係，我成日都接駁唔到佢個 WiFi，成日都想一用嗰個 GoPro 嗰個 Apps 咧就睇唔到啦，咁樣即係用唔到啊。咁但係咧轉咗呢部之後咧真係好快，不過接駁都好簡單嘅啫。首先嗱，而家有見到 AirPods 啦，咁但係咧我將佢整個 menu，咁見到個 AirPods 嘅字樣㗎嘛，嗰個圖示㗎嘛。見到有交叉啊，嗰撳好啦，跟住再撳 connect to other， 咁我撳實個掣啦。好啦，咁撳一陣間之後咧，你會見到咧 suppose 就見到呢度咧就變成白燈啦。好啦，再 start search。好啦，咁我見到啦，再連接。搞掂，係咪好快咧？嗱，我而家就帶咗AirPods 啦，咁就試一試咧，我錄自己把聲咧，睇下個聲音質素係幾多。好啦，咁啊個 demo 咧就亦都係咧 CLS 啦。CLS 即係咩咧？大家記得支持拍車男啦。C 咧就代表 comment 啦，大家一定要留言啦。L 咧就係要 like 啦。S 咧就 share 啦，同埋 subscribe 咧我哋拍車男 channel 嘅。咁啊多謝大家嘅支持啊！咁佢有4個嘅 voice control 嘅功能嘅，第一個就係影相啦，第二個就係錄影啦，第三個就係停止錄影啦，第四個叫 mark that， 咁但係 mark that 佢用唔到嘅，因為佢有2個鏡頭先用到嘅。咁佢其實我嚟追蹤嘅，狗仔行過、人行過、車行過，佢都可以追蹤嘅，咁所以我哋就唔用啦，我哋就試下呢個 start recording 同埋 stop recording 啦。我哋而家試下先，而家錄緊啦，好，我哋 stop recording。Start recording. Stop recording. Take a photo. 幾靈敏。
令人心痛嘅情況算啦。咁頭先我哋唔小心就整跌咗佢啦。咁我哋發現咧，佢呢個殼咧個保護咧非常之咁唔好嘅，睇下崩咗，都保護唔到嘅。咁啊嚟到誠實用後感啦，咁啊先講下佢嘅好處啦。咁佢好處都幾多嘅。嗱，第一個咧就係即係用緊拉架鏡啦，1寸嘅即係 sensor 啦，係真係幾靚嘅佢啲畫面嘅質素咁樣。咁而且咧佢嘅接駁，佢個同個 Apps 嘅接駁咧係非常之快啦。喺我哋平時嘅工作嘅層面嚟講咧係非常之咁實用啦。而且咧佢可以換到呢個鏡頭啦。咁啊將來咧我可以駁翻個360鏡頭啊，或者駁翻個 4K 鏡頭啊落去啦。咁佢嗰個靈活運用咧，個實用咧都唔錯嘅咁啊。而且佢外形靚仔啦，佢個手工都唔錯啦。咁呢啲咧都係我覺得佢比較好嘅地方。最重要一個啦，就係佢可以用翻咧 GoPro 嘅一啲嘅配件嘅。咁所以我哋之前用緊嘅 GoPro 嘅 Hero 5啊，咁所有嘅配件我哋用得翻啦。咁呢個係都幾唔錯嘅，其實就好啦。咁啊唔好處啦喺邊啦？咁唔好處咧就係首先佢係比較貴啦。咁其實大家都問我買咗幾多錢啦。咁啊行貨價其實4000幾蚊啦，4000幾蚊都真係幾貴，所以我都諗咗一陣間咧，我先至買嘅。咁因為咧4000幾蚊咧，其實我可以買到2部啦，差唔多2部嘅 Osmo Action 嘅啦，係咪先？嗱，另外一個唔好處咧就係頭先都講咗啦，就係佢側邊咧呢度即係USB Type C 啦，同埋 microSD 嗰個開關呢度活門咧，其實咧即係都開關都幾麻煩嘅，其實就咁咯。咁啊，另外都要留意嘅地方咧，就係咧外國有朋友咧，亦都分享咗佢嘅經驗，就係咧，如果你係去咗沙灘去用嘅，翻到屋企記得拆散佢，噴翻乾淨佢，令到佢擎乾翻，因為咧，大家都記得，咁啊佢係用模組嘅裝盒嘅設計嘅，佢嗰啲咧接駁嘅腳位咧，如果咧你唔咧保持翻佢嗰個乾淨乾爽咧，其實好快就會壞噶啦。咁呢個咧就大家一定要留意嘅地方咯，咁樣。咁另外咧，我哋發現啦，實際使用過後咧，就譬如話駁咗個 Apps 啦，App 上面嗰個 display 個片個畫面咧，其實有少少 delay 嘅。就算啦，我用就咁一個呢個後邊咧呢個屏幕去睇咧，佢都有丁屎咁大堆 delay 嘅。咁所以大家亦都要留意嘅地方啦。我唔知道係因為環境有干擾嘅問題定點樣樣。咁呢個如果大家都有用過佢本身 4K 嘅版本，不妨一齊交流下啦咁咯。咁嗱，我哋頭先亦都試咗 Ultra Wide 同埋 Near 嘅，咁但係我哋發現咧喺 Apps 咧嘅 preview 畫面當然就係冇問題啦。Ultra Wide 同埋呢個Linear 嘅闊度咧有明顯分別啦。咁但係咧喺呢個屏幕咧，部機屏幕咧就係冇分別嘅，仍然都係 Ultra Wide 嘅，係唔知點解嘅。